其實你就話喺江西區買樓咧，你有疑惑咧係真係好正常嘅，因為你就咁睇7000蚊一方嘅明泰城，8000零蚊大裝修嘅嘉華3房，你就咁睇咧，你係覺得佢真係唔夠吸引嘅。因為你只要打開個朋友圈，你可能上網刷一下視頻，你就會見到有好多咩5000蚊、6000蚊可以選擇嘅樓。而且你亦都唔識得分辨乜嘢係發拍房，你有冇間屋有冇問題，所以你就咁睇，你肯定覺得呢個單價係唔吸引嘅。但係其實呢個就係江海區嘅現實。我先數你虎西啦，即係你追住雙景賢呢2個字去走嘅話呢，基本上你現在賣緊嘅無論係光發啊、華發都好啦、明泰城、嘉華呢啲，你都要去到7字頭以上，你先會有機會可以去買得到。咁二手嘅話就更加貴啦。你好似天瑞咁樣有間樣板房出嚟裝修靚嘅話，單價都去到9字頭。而景灣嘅話，開發商嘅裝修3房8000幾蚊，仲有嘅就係領峰都要去到8000幾蚊。咁江海保利就更加唔需要講啦。咁如果你話江海區係咪真係冇平樓呢？係有㗎，你就退而求其次咯，一係唔追住個學位去，第二個你接受個小區會舊啲，天鵝灣啊、江海碧桂園啊呢啲咪有6000零蚊嘅單價咯。或者你再舊啲嘅話，你朗怡居啊嗰啲咪會有再會平啲，5000幾蚊都有。或者你再舊啲嘅話，江海花園嘅話4000零蚊，步梯嘅話都會有嘅。但係呢個唔係你想買噶嘛，所以就江海區就夾雜住一個好複雜嘅情況，就係好多人想買樓，但係咧佢接受嘅範圍就係我可能60零萬想要間電梯3房，70零萬想要間電梯3房，80萬多啲我想要一間電梯嘅4房，但係喺江海區嚟講係冇㗎，江海區嘅市場係冇呢個價錢㗎，咁就變咗會有好多人都會覺得，我個預算同埋我現在睇嘅樓係唔匹配嘅喎，咁我再等等啦，等下有冇啲平啲嘅啦嗱。即係真係老實啲講一句，真係有啲好筍嘅價錢，你哋係唔會夠人哋快嘅。嗰啲咁嘅廚房佬啊，一次性俾錢啊嗰啲啊，全江門嘅中介，全江海區嘅人都幫佢哋揾緊樓嘅情況下，真係咁依出一間筍盤，點會輪到你啊？人哋即時跑晒步就嚟買啦。所以現在江海區最尷尬嘅一樣嘢就係，如果你要平嘅話，你就要退而求其次，一手都有啊。清湖灣啊、一方匯啊、銀泉雅軒啊嗰啲咪平咯，但係你又睇唔啱，你要有品質、有要求、又稍為好啲嘅小區，又要讀虎西，又要上景賢嘅話 ，OK， 咁你嘅單價就要抬高啦。如果你話你真係一定要江海區嘅話，呢個我真係覺得同大家講，你嘅真係心理預算要抬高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就係只係為咗平嘅話 ，OK， 咁你去濱江啦，你去道遠啦，呢啲嘅話咪會平咯。所以買樓咧，真係揀翻適合你哋自己嘅。所以咧，假如你真係一定要喺江海區買樓嘅話咧，我覺得你哋真係要提高自己嘅預算。要麼嘅話，就係為咗預算去降低自己嘅需求。我過咗嚟江海區已經10年嘅時間，真係好少話會遇到啲又平又正又靚又學位又景賢嗰啲，真係唔會輪到你哋嘅。所以如果大家想喺江海區買樓，又想要知道究竟依家嘅價錢係點樣，或者係有啲咩參考嘅意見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嚟揾我嘅。